親節上晝10點，香港電台第5台好孩子星期天播出。走進校園，分享優越，奮進校園。好啦，又嚟到奮進校園咯。今日咧就請嚟呢間學校就係仁濟醫院董之英紀念中學啊！哇，好多位足球小將、足球大將咁嚟到啊吓，咁啊要介紹下先。咁啊分別有校長啊彭以蓮博士啦，彭博士你好。大家好。你就應該就唔係足球隊一員啦，係咪啊？我唔識足球嘅，但係都支持嘅，係嘅。咁啊，另外咧就仲有校董伍健先生啦，亦都係傑志足球會嘅領隊啦。咁啊，最近大家見到佢咧，都一定問啊，俾有冇飛？落飛。咁啊，伍生都話，大家去睇波就得噶啦。唔單止係一場嘅，場波都好睇。咁啊，另外亦都有校董李力持導演，或者導演，喂 ，hello，camera 未啊？好啊 ，roll 機咯。好啦，咁啊，跟住咧有位同學仔阿陳浩俊同陳同學你好。你好。好啦，咁我哋咧今日就不如首先了解一下仁濟醫院董之英紀念中學先。今日梗係揾彭校長嚟傾下咯。彭校長同我哋介紹下先咧。好，大家好啊！咁咧，董之英咧係馬鞍山嘅一間學校啦。咁就我哋啲同學咧就比較特別嘅，係比較活潑啦、好動啦咁樣樣。咁但係咧讀書咧就麻麻地啦，即係心散得啲啦。咁所以咧，我哋一路以嚟咧就去諗一啲嘅辦法，點樣可以幫同學咧係提高佢嘅學習興趣啦？點樣可以幫佢哋能夠入大學嘅？咁咧就我哋會相信咧，每個同學都有佢嘅亮點，只要我哋揾到佢嘅亮點咧，加以發揮咧，就可以咧將佢哋發光發亮。咁我哋會睇到我哋學校咧一路以嚟嗰個嘅傳統文化咧，就係嗰個足球運動做得較為好啦，同埋創意藝術嗰邊咧都有少少嘅成績嘅。咁所以咧，我就係就住呢兩個項目裏邊咧，就好彩啦，揾到伍健先生啦，同埋李力持導演，咁咧就幫我哋手咧，就去搞咗兩個計劃。咁我哋希望透過呢兩個計劃咧，係幫同學發揮佢嘅長處之外咧，係可以咧幫到佢哋提升佢哋嗰個學習嗰個動機。學習咧，我哋所講學習係包括咧學業成績啦，同埋佢哋係學做人嗰個嘅即係方法咁樣樣咯。咁就我中意咧就用一個三角形咧去解釋我哋呢一個嘅即係教育理念嘅。咁我哋姑且叫佢做三元教育理念。咁一個三角形點樣樣去擺咧？就主要學校嘅核心嘅工作，同學翻嚟學校最主要嘅工作咧就係讀書啦。咁老師最主要就教學。咁所以三角形嗰個頂部咧就一定係以學業為先嘅啦。咁而下低嗰兩個角落頭咧就係咩咧？就係我哋啲同學係較為出色、做得較為好嘅兩個項目，一個咧就係足球運動啦，另一個咧就係嗰個嘅創意藝術。咁我哋透過呢三個嘅互動嘅兩個嘅課程啦，同埋三個互動嗰個嘅即係三個角落頭咁樣樣咧，係幫同學咧係入大學。咁我哋會睇到就因為同學呢兩個嘅計劃喺呢兩個計劃裏邊咧，佢個訓練係比較專業一啲嘅。咁同學亦都做咗少少嘅成績啦。咁所以咧就傳媒其實都有幾多嘅報導嘅，譬如你哋都揾我哋嚟講下啦咁樣樣。咁咧就因為咁樣，咁我哋咧就更加容易咧，就同一啲大專啊、大學啊，咁樣咧就係去即係傾啦，睇下有冇啲合作嘅空間。咁喺舊年開始咧，我哋就有一個嘅叫做董之英升大學直通車計劃。咁我哋就揾咗一啲嘅大學大專，就同佢哋去介紹我哋嘅計劃啦，我哋同學嘅長處啦咁樣。咁呢啲嘅大專院校咧，或者大學咧，就為我哋啲同學係提供一啲即係特別嘅優惠嘅。咁咧就係一啲優先面試啦，同埋一啲有條件性取錄嘅，我哋叫做優惠啦，就係同啲學生講。咁同學只要咧係喺佢心儀嘅課程嗰度咧，係攞到最低嗰個入學要求咧，佢就可以入讀佢嗰個課程啦。咁亦都基於係咁樣嘅原因咧，咁就同學會容易啲啦，入大學或者係入大專院校讀書。大家都知道，即係新高中學制開始咗之後咧，就係爭得好緊要嘅。同學合格，其實你係唔會有機會入讀到大專或者大學嘅課程。咁但係基於我哋啲同學咧，就係喺呢啲非學術嘅範疇上高咧，有一啲突出嘅表現，咁所以咧就會着數一啲啦。咁舊年同我哋合作嘅咧就有浸大啦，咁理大嘅即係傑出運動員獎勵計劃啦，科專啦同埋港專咁樣樣。咁舊年喺雙學年制裏邊，咁我哋
即係兩班嘅同學夾埋咧，其實有51%嘅同學咧係喺公開試未放榜嘅時候咧，就已經係有大專同埋大學咧係即係取錄咗佢哋噶啦，用呢個有條件性取錄，幫到啲同學咁樣樣。咁亦都係喺今年我哋會繼續咧就係擴闊我哋嗰個直通車嗰個路線。咁譬如今年我哋再即係洽商到明愛啦、浸大嘅國際學院啦、仲有係東華學院啦咁樣。咁其實稍後我哋都會繼續再接觸唔同嘅大專大學咁樣樣。好啦，咁啊請啲直通車上面嘅成員出嚟咯喎。咦，咁啊陳浩俊好開心喎。嗱，首先呢，我就聽到阿彭博士啊講到話入嚟仁濟醫院董之英紀念中學咧，可能都係成績唔係咁突出。咁啊，但係咧其他方面咧，亦都有一個好嘅發展嘅。咁可能睇到你咁陽光氣息，就梗係中意踢下波啦，係咪啊？係啊。咦，咁啊，係啦，跟住咧，依家就讀緊咧香港科技專上學院。咁啊，亦都曾經同時參與呢個足球計劃啦，以及咧董之英出品嘅電影嘅同學仔。哇，咁多方面百足咁多爪。其實你入董之英嘅時候，諗住都係踢下波嘅啫，係咪啊？係啊。但係你而家咁多嘢，係唔係你想要嘅先？首先，咁首先我一開始讀，其實我即係之前冇呢個計劃，我已經喺度呢間學校度就讀噶啦。咁之後有呢，我就諗住即係自己已經就係嗰啲讀書麻麻地啊，冇心讀書嗰啲人啦。咁亦諗住放棄啦。但係因為有一年有呢個計劃，咁個阿 Sir 都叫我讀多年，咁我就憑呢個計劃。咁就入咗呢個傑志球會啊，同埋喺學校嘅訓練，同埋就俾校長選為，即係佢要選人做呢個電影嘅其中一位主角咯。咁呢啲係我即係一直都估唔到我會做到喺呢間學校度，即係喺中學時期度做到嘅角色啊！嗱係啦，踢波踢得出色咁啊，伍健先生好啦，咁啊提攜你踢下波啊，咁啊靚靚仔仔，又或者咧有翻上外形嘅，咁啊李力持導演就慧眼啊識你做新星啊，咁但係就讀到香港科技專上學院，咁啊因為乜嘢先？因為成績突出啦，因為頭先幾多國嘅加，定係因為咩咧？咁其實我成績真係唔係好突出嘅，但係我係中意踢波，同埋有興趣喺。即係拍下電影，咁但係跟住要讀書啊嘛，讀書咁你掛住踢波，或者中意踢波冇幫助噶。所以就係因為我想一直繼續讀書，所以咧就用學校個即係咩直通車計劃，就然後一直升上去專上啊，或者呢啲學院毅進學課程嗰啲咯。係咁啊，呢啲啊識諗啦，呢啲年青人咧就真係要請阿伍健先生講下啦。有陣時我哋雖然講就波牛啊，但係波牛得嚟。都兼顧到學業咧，可能更加理想都未定。其實咧就我哋就唔相信咧踢波一定要做波牛嘅。咁我哋喺同董之英合作嘅，我哋都從當時嗰啲學生咧，就包括陳浩俊在內咧，就係同佢講話，足球其實係可以為你開到門，因為有好多個大學，包括譬如理工大學啊咁樣咧。咁佢哋係好注重呢個體育方面嘅表現啦，尤其足球隊咧就係好希望喺大專杯啊，甚至出到去同中國嘅其他嘅大學去比拼啊嘅時候咧，有啲好嘅球員。咁又係，因為我哋聽到即使未到大學啊，有啲中學就已經搲緊人噶啦，可能董之英啦都俾人搲咗唔少。傑志有好多嘅即係中學生嘅球員咧，咁都喺好多嘅名校又好啊，或者都係收生嘅其中一個條件。但係董之英咧就係我哋特別從佢哋設計咗呢個項目嘅時候咧，就主要咧就係睇到其實有好多學生咧，可能因為掛住踢波，佢就放棄咗佢自己嘅前途。咁我哋就不斷嘅同佢哋講咧，就係話，喂，你唔好淨係諗住踢波。嗱，我哋有好多嘅其他嘅計劃係幫佢哋嘅。第一，我哋而家有啲嘅叫獎學金計劃。咁咧，如果你就係靠踢波踢得好啦，成績要好啦，品行要好咧，咁樣先攞分咧，就可以攞到獎學金。咁其他咧，我哋亦都有一啲咧，就話你讀書讀得唔好，或者你考試成績唔好，或者話你喺紀律唔好，我哋係有個停練嘅一個嘅罰則嘅。哇，反而係即係嗰啲唔好就唔俾踢波，唔俾踢波，因為舊時唔係噶嘛，舊時咧就咩都唔理，就走去踢波咁啊，讚你咁樣。其實我諗有陣時咧，當我哋同啲學生為學校去爭取體育方面嘅榮譽嘅時候咧，我哋都要諗一諗，就係話
佢唔係淨係做呢樣嘢噶嘛。譬如我哋面對個家長5年後、10年後，佢翻嚟問我攞翻個仔，話佢浪費咗5年嘅青春，因為佢淨係踢波就冇讀到書。我寧願話我改變咗佢嗰個對讀書嘅態度，可能佢成績都唔係好好，但係佢個讀書嘅態度，佢嘅求知欲會係強咗嘅。咁我哋而家喺度見到嘅實在嘅例子咧，就係話第一個品行係好咗，因為佢有個目的，同埋咧有樣嘢係會痛啊。即係話停練嗰樣嘢係會痛，即係我哋甚至係話，即係如果對校方嘅人員，包括老師有啲唔禮貌嘅時候咧，我哋甚至係會開除嘅。黃牌甚至紅牌。係咯，跟住紅牌咯。咁所以係俾佢哋有個目的，有個方向。咁其實最後尾我哋都希望咧，就係話佢哋能夠讀到書。呢個係我哋一個好重要嘅方向。係啦，呢個亦都好緊要嘅。有陣時咧就令到大家嗰個感覺唔係話波牛咁啊，跟住咧就可能會更加多人咧就進入呢一個嘅體育運動，可能對個體育運動本身咧都係有一個幫助嘅。咁啊，Jo，如果第時你啲朋友仔、你啲小朋友話我要去踢波，咁你俾唔俾佢踢波啊？咁梗係俾啊！第一樣嘢咧就要糾正下，應該而家就算現職嘅甲組球員都有唔少已經係大學生嘅。咁啊，梗係好多同學都應該即係積極有興趣咧，有陣時候即係透過個興趣咧，等住彭校長所講咧，都可以提升咗佢嗰個學習。係啊，我哋嗰陣時喺銀禧踢波馮嘉琪咧就已經係一個表表者嚟㗎嚇。好啦，咁啊跟住李力持導演，咁又係可能又要調翻轉咯。舊時咧就話，哎呀，我讀唔成書，又或者咧讀書麻麻地，但係靚靚仔仔好似陳浩俊咁啊去從事演藝行業唔使讀書啦，但係可能又係調翻轉咁樣諗喎，李力持。喺家下嘅世道即係邊同咧？如果你真係做到個明星，你都要管理自己嘅才華噶嘛，係嘛？咁而家好多同學仔咧，你話好多中意睇下戲啊，睇下電視劇啊，好沉迷落去。咁你下下同佢對抗冇用嘅。咁所以我就同阿校長設計就話，其實只不過係引佢哋埋嚟咧，就即係唱下牌啊，對下台詞啊咁樣。你嗌阿衰仔背書咩？佢一下就即係抌鬼咗佢啦，睬佢都傻啦。但係話嗱，而家有個劇本，你而家演繹呢個叫古惑仔，嗱裏邊有一段台詞噶，你盡量翻去試下。喂，佢真係好鬼怪噶，怪嘅古惑仔喎，走埋一邊係咁嘅背台詞，同啲同學喺度對戲。咁個目的係咩？喂，即係唔好對咁多電腦，你對翻啲真人，即係等於其實。而家就話叫做影視，我哋學拍戲。以前嚟講，我哋咪對台詞啊，對話劇啊嘛。你入去演藝學院都係對話劇開始。係啊，同埋有陣時角色有好多類噶嘛。你今日可能咧切合翻你嗱，成為一個足球員嘅台詞係咁嘅，跟住第時就可能喂導演你飾演李力持，哇原來咁文質彬彬嘅，咁飾演伍健先生，哇原來咧即係咁自由淡定嘅，咁跟住咧又搞隊曼聯過嚟嘅，即係等等，即係可以喺個戲劇教育當中。係令到一啲可能唔係傳統性向，即係傳統死咪書啊、死讀書啊嗰一類咧，就可以發揮到佢哋其他方面嘅才華，而其他方面嘅才華咧，亦都可以補足到佢。即使將來出嚟社會做嘢，萬一真係讀唔成書啦，起碼你接觸人啊、待人接物啊都識啊嘛。依家嗰啲你即使讀好叻書，個考第一出嚟。對住你唔講嘢嘅，咁都係冇用噶嘛。呢個呢，亦都係好多家長、老師、朋友或者街外人呢，睇完嗰個四季人生之後呢，佢問我，佢話裏邊嗰啲學生啊、老師係咩人嚟㗎？邊個演員㗎？我唔係喎，佢哋冚唪唥都係真嘅學生、真嘅老師啫喎。姜大衛喎，呢個好似係咪啊？姜大衛係客串，嘅係啊。除咗阿姜大衛，仲有阿叻哥啦。仲有阿芝芝啦，阿梁詠琪啦，咁啊芝芝仲憑呢套戲咧喺去年嘅澳門國際電影節咧攞咗個最佳女配角。咁好多人問呢套咁嘅即係細電影點導演你拍大電影喎？我話你唔好睇小佢喎，呢套係香港電影歷史裏邊第一套係由一間中學出品嘅電影喎，呢個喺香港電影歷史裏邊係唔可以抹殺嘅，呢個係第一套。咁你話咁係咪好了不起咩？咁又唔係，歷史上面總有第一間學校排話劇嘅，只不過你哋行先一步去拍戲咁解嘅啫。咁同埋就話，我居然可以用到70幾個工作天嚟拍呢。我諗今時今日呢，真係
我喺商業社會我冇咁嘅能力。你意思係多啊嘛？因為有啲唔熟嘅咧，又唔知喎。係啊，嗰啲7日先，大家睇得多啦。10天啊，咁啊已經完成噶啦嘛。喂，好似低俗喜劇都係2個禮拜到就搞掂噶啦嘛。咁所以我今次嚟講，即係我覺得係董之英上下同仁嘅一個叫努力，出嚟嗰個效果咧係完全係你想象唔到，嗰班係普通嘅學生、普通嘅老師，甚至乎校長都粉墨登場。跟住有感情戲嘅，喊到 flat 嘅，係咯，你有眼光喎，校長都幾上鏡啊，係，但係校長一定要講翻嗰一場咧，一氣呵成嘅，即係令到人哋咁動容嗰場戲咧，其實係分開咗好多人，好多唔同嘅時間去專職去報嘅。咁我諗呢樣嘢喺商業社會嚟講，即係喺而家拍戲嚟講係冇乜可能嘅，即係啲演員檔期啊，咁點可能俾你一場戲分咗咁多嚟拍？但係正正我哋就係利用到一個叫學生嘅公餘嘅時間。喺學校嘅時間裏邊，我哋訓練咩咧？其實你頭先訪問下同學，你已經知啦。睇完戲之後，啲傳媒訪問佢，董之英嘅學生咧，冚唪唥好淡定嘅啊！你問咩嘢，佢就答咩嘢。咁係咪呢啲係咪大明星？No，佢係一個好普通嘅小朋友，亦都係大家家長又好，老師又好，或者我諗全世界都希望一個正常嘅中學生，咪就係咁咯。啊，同你講嘢嗰陣時，眼睛望住你嘅，你識得表達自己嘅，呢個亦都係將來你喺社會做事裏邊最需要嘅一樣嘢。咁呢個全港第一套學界高清電影《四季人生》，咁啊頭先阿李力持都講過啦，就曾經喺澳門舉行嘅第3屆兩岸四地創意產業高峰論壇當中呢，就獲頒傑出教育創意大獎嘅。咁如果我哋想睇下，咁可以去邊度再睇下呢？李力持係呢樣嘢呢，我哋而家盡緊非常大嘅努力。就希望能夠咧將佢推出嚟供應。雖然啊嗰個叫收益咧喺而家咧，我哋同呢個優質教育基金嗰邊傾緊，因為裏面嘅製作費咧有部分咧係來自優質教育基金。咁而嗰個版權咧係簽咗俾佢。咁我諗喺政府嚟講，尤其是優質教育基金咧啲撥款咧，即係撥咗俾你就撥咗俾你嘅，因為佢未曾試過一個咁嘅情況係有一套。咁嘅學生即係賺翻錢，係咁啊賺咗唔知點，開第二部咯，咪4季咪跟住又唔可以5季㗎，咪4季人生2咯。呢樣嘢已經係喺我哋計劃當中，同埋亦都我哋已經有好多唔同嘅設想嚇。咁我諗喺今日嚟講咧嚇，你好難係喺個中學裏邊居然有一啲咁嘅訓練，一啲演藝嘅訓練，而係同一個叫做正常嘅讀書係平衡到嘅，即係你問下校長知，即係呢樣嘢我係完全根據晒教育司署嘅。咁變咗你行出嚟，啲同學去浸會面試，直情係完全冇問題嘅啫。你只要你考嘅試係達到最基本嘅要求，我已經要你，因為你已經通過李力持嗰個訓練同埋阿校長嗰個訓練，你已經係一個演員，即係金漆招牌啦。咦咁啊，跟住校長可能咧，仁濟醫院董之英紀念中學咧，將來成為啲名牌。總之咧嚟到咧，收咁樣噶咯。好啦，咁啊跟住落去條路，諗住會點樣行？係咪繼續都係咁樣？人哋又叫做咩歌影視啊？你就係捉影視咁樣幾棲動物去進行啊？咁其實咁嘅，即係係咪董之英淨係得會有，即係只係會有2個計劃咧？我又未必係咁樣諗嘅。咁即係除咗足球之外，創意藝術同學係即係較為好噶啦，咁樣樣咁。但係除咗呢2個範疇以外咧，其實仲有好多嘢，董之生其實係一路進步緊嘅。咁譬如我哋而家睇到同學咧，似乎喺科技嗰方面咧，就有少少嘅即係進步空間啊、興趣啊咁樣樣啦。咁我都同同學講，咁我話我唔排除咧，我將來會因應同學嗰個即係參與性啦、老師個投入程度咧，咁我哋可能會有第3個計劃幫同學都唔定嘅。咁其實我諗學校究竟要搞啲乜嘢嘅計劃，或者要做啲乜嘢嘢去幫同學呢？就唔係話我自己中意啲乜嘢我就去做啲咩嘢，我自己冇嘅，但係我唔會喺學校搞一個舞蹈團，即係因材施教啦，冇錯啦。咦，咁啊啱咯，咁啊嗱，伍健先生揾咗佢嚟啦，就發展足球嘅，咁啊李力持呢，就發展呢個影視嘅，咁會唔會你話科技hold 住阿徐立之啊，徐立之就嚟唔做，係啊，咁揾埋佢嚟，可能都會啊，係，即係只要啲同學係有呢個興趣，有呢個能力，我諗我哋會繼續即係幫佢哋啦。
好啦，咁啊今日咧就唔該晒仁濟醫院董之英紀念中學咁多位朋友啦吓，咁啊 Jo 我哋都係時候要同大家講聲拜拜噶咯。係啊，好，咁啊唔該晒阿伍健先生啦、李力持先生啦，仲有阿彭以蓮博士啦，以及咧阿同學仔阿陳浩俊咯吓，我哋講聲拜拜啦。OK，好，拜拜。